糊塗感情永不老，今次我都連要你哋投票都冇啊，對唔住啊！水瓶座你最尾一個係水瓶座，咁睇下你呢個糊塗感情係點樣永不老啦，因為你係所有星座裏面最後一個。I have choices. I don't have to be stuck in something that I no longer fits. I have choices always. 咁水瓶座啊，咁呢排就話你係有選擇性嘅，你可以選擇你嘅頭髮蓬鬆，亦可以選擇你嘅頭髮可以撳扁佢好乾淨。咁你可以選擇你嘅愛情係好大風波，你可以選擇唔愛你個愛情或者感情或者係工作，你有選擇，你係有個選擇權。5月攞到個5號牌，睇唔睇到5號牌？變咯。會有變，但係你個變係你喺高處喎，因為你攞到你有選擇權喎，你有選擇權就即係話我變得嚟係由我決定咯。哦，變到咁靚，哇！變到9個杯，即係你個小願望成真出現啦！只要你去接受呢個杯，你最後就變咗有9個杯。如果你唔接受嗰個杯咧，唔係話你逼你去接受啊，你係有抉擇能力嘅，你有 choice 嘅，你可以唔接受個杯嘅。但係其中一個可能性嘅結局咧，係你呢個小願望成真嘅話咧，杯牌嚟㗎嘛，唔經過4個杯，你點去到9個杯咧？係咪？所以睇牌嘅邏輯咧，就係唔好去推走呢個機會咯。你可以選擇，你係有選擇權，但係好嘅機會，你唔好糊糊塗塗咁去推走佢咯。點解？你推走佢嘅原因咧，仲有就係你好混亂。搞到你自己瞓唔着覺，然後因為喺一個咁嘅觀察嘅過程，你睇住呢個7個金幣，你唔知道點樣行前會更好。6個金幣，只要你公公平平咁去處理呢件事咧，呢件事一定會係好美好出現同埋結局嘅，因為你有個9個杯，6個金幣9個杯，哇！呢套牌已經係靚到不得了，但係你中間穿插嗰個過程咧，水瓶座係你自己帶俾自己嘅一啲優秀，因為你要去觀察呢件事嘅來龍去脈係咪好與唔好，你點樣去參與，點樣去行呢條路，你就搞到自己咧好有憂慮，好瞓唔着覺。你有選擇，但係你又唔知道點樣選擇，甚至乎你有啲失望，所以你就有啲抗拒嘅心態。咁呢啲冚唪唥都係唔等使嘅，你根本就唔需要呢啲咁嘅感覺。我呢個膊頭有啲問題。咁你有選擇地，好似我咁做下運動，令到你個膊頭唔好咁痛，令到你可以瞓覺瞓得好啲。咁樣咧，你呢個小願望成真咧，就可以令到你水瓶座咧，你呢個5月咧係可以好靚，因為你有6個金幣等緊你。你6個金幣後邊就係有8個杯，8個杯令到你走去一啲更好嘅地方，離開唔係一句唔好嘅事嚟嘅嚇。然後 Temperance 牌啦，就係哇大天使平衡到不得了咁樣喺水上漂。哇！捽一捽大天使後邊，原來就係一個新嘅開始，全新開始。唔怪之你驚啦，你驚嘅原因就係因為你要全新開始，你要0號牌開始。0號牌都係空氣牌嚟嘅，因為你喺好高嘅懸崖度跌落嚟啊嘛，咁咪空氣牌咯。所以你咪諗嚟諗去咯，二仔牌咯，掉嚟掉去唔知道點好，但係其實呢個係勝利嘅，呢件事係勝利嘅。所以水瓶座睇到哇，我睇咗10張牌啦，你自己俾自己一啲好優秀嘅劍，嗰把劍係話糊塗啊嘛。如果你唔咁糊塗，你都唔會搞到自己瞓唔着覺啦。咁但係你呢個糊塗得嚟，你個最後嘅感情係永不老嘅咯。你係可以喺活在當下嘅咯。你呢個當下你係會有一個夢想成真出現咯。呢個係牌告訴你嘅，但係你要唔要迎接佢？你係有你嘅選擇。一嚟就話水瓶座係你選擇呢個結果，唔係啲牌去選擇。啲牌只不過係俾你一啲 hints 啊，一啲 suggestions 啊，一啲可能性嘅發生啊。但係你令唔令到呢啲可能性變成你嘅現實咧？完全喺你嘅手度，唔係喺我嘅手度，亦唔係喺任何人或者能量嘅手度，完全喺你嘅手度。而你用到呢個高能量去判斷呢件事咧，或者去配合咧，咁你就會做得最好嘅決定，就梗係攞勝利啦，梗係攞夢想成真啦！恭喜晒你嘅糊塗感情可以永不老。